成個學習嘅主題都係成長與侍奉啦。我話係不一樣，因為我自己都覺得我喺成個預備當中咧係有好多嘅學習，有好多嘅提醒，而且人生咧係不斷學習，而且呢個都係我哋成個老年學嘅一個好重要嘅課題。因為如果我哋嘅第三齡唔去學習嘅咧，就係等於我哋成個人咧係冇滋潤、冇養分、冇空氣，好容易會退縮、退化同埋會生病嘅。咁今日個課題咧。其實就係、本來我係講同心同行教會如何啟動，咁如何即係敲咧點樣？咁我諗下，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都做緊噶啦。不過不如我想用我嘅研究去話俾大家聽，點解？Why？點解咧？咁點解教會咁多嘅聚會咧？呢個係同神嘅設計有咩關係咧？同科學又有咩關係咧？你知唔知原來我哋所有教會嘅活動嘅中心，其實都係神同我哋嘅關係，同人嘅關係，同埋我哋可以彼此嘅相愛，彼此嘅支持。咁如果我哋睇呢個嗰個成個研究嗰個大概，即係如果你問我，哇！你老年學你講兩句簡單啲啊，唔好講咁複雜，我聽唔明啊，唔緊要唔緊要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嗰個科學研究證實咗咧幾件事咧係最重要嘅。如果你睇晒由哈佛大學、哥倫比亞大學或者西岸啊，即係柏克萊大所有嗰啲嘅研究咧係關於關係嚟，關於連結，關於人生目的咧，咁就咁樣嘅建立。其實咧就係話，如果我哋有一個良好嘅關係，同人有連結嘅話咧，同神同人有連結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有與神同行，就我哋有我哋嘅同行嘅好朋友，我哋嘅屋企人，我哋一齊，我哋感到人生係有意義、有溫暖嘅。仲有咧，我哋嘅人生需要有一個嘅方向。咁呢個方向咧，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就係神點解要我哋喺地上邊生活，亦都係希望我哋嘅生命中有愛。我哋嘅目的都係活出愛。第三樣咧就係我哋唔係淨係講嘅，我哋真係喺生命裏邊去成長，亦都係去侍奉，即係有行動嘅。咁我就揾咗幾個字啦。如果你係做會計就知啦，咩叫 CPA 啦，Connection、Purpose 同埋 Action，即係有行動嘅。第三個就係我哋點樣終生學習，祝福自己，亦都祝福其他人，用我哋嘅生命去發光發熱，去溫暖，亦都係帶俾人生命嘅方向。咁如果你睇聖經咧，有一個好精彩嘅經文咧喺。箴言咧就係話，敬畏耶和華嘅咧就會得着生命，必得飽足，安然居住。因為神俾嘅係平安，呢個平安唔係世界俾嘅平安，係我哋神俾我哋嘅生命裏邊有一個把握，就係無論我哋遇到咩個風浪，譬如我哋見到大埔火燭，哇，睇見就心寒，睇見都想心裏邊就好難過啦。點解？因為人生嘅苦難，人係冇辦法應付嘅，但係應付苦難嗰種心情、力量同埋。彼此嘅愛嘅支持咧，就可以幫我哋捱過去。咁所以你每逢見到呢啲大災難，無論係地震啊、海嘯啊、而家大火啊，其實你見到人最美麗嘅一面咧，就因為上帝做我哋，俾我哋有好好嘅良心同埋良善，所以我哋會見到苦難，我哋會有同情、有憐憫之心。咁而家我俾大家睇嗰幅相咧，就係喺美國所有嘅研究宗教同埋屬靈嘅事情裏邊咧。係同健康嘅關係好重要嘅。如果你睇呢個格裏邊咧，就係話教會因為係一個溫馨嘅屬靈嘅家，裏邊有生命嘅滋潤，亦都有神嘅陪伴，有朋友嘅陪伴，所以帶俾我哋有關懷、有被愛、被接納，帶嚟盼望同力量，所以令到我哋嘅身體、心靈都健康，而且有滿足感。因為我哋知道，無論我哋經歷咩困難，我哋有弟兄姊妹嘅陪伴，有神嘅支持。咁而好多嘅數字咁啊，唔講咁多啦。咁而最明顯嘅咧就係話，如果參加教會嘅生活嘅話咧，憂鬱症咧嗰個風險減低30%。咁呢個真係好緊要。而且喺教會生活嘅基督徒或者係有信仰嘅人咧，其實佢哋個死亡率係低啲，佢哋嘅壽命係長啲，因為佢有屬靈嘅支持，亦都有弟兄姊妹嘅支持，有社會支持。咁呢件事咧唔係我講嘅，係所有如果你去查。呢啲嘅研究咧，佢都會話俾你聽，信仰對我哋嘅生命影響咧係正面嘅，而且係有安慰、有幸福感嘅。咁而家如果我哋去睇咧嚇，喺我哋教會生活裏邊咧，我哋睇到唔同嘅包括唔同嘅年齡層都好啦。佢其實我哋有所有嘅活動咧，可以話最好已經有㗎啦。無論你叫佢咩名稱都好，就係希望
陪伴教會。如果係嚟教會，無論係已經信咗主、未信主都好咧，都一齊學習、一齊有成長、一齊去互相嘅侍奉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將教會認真嚟分類嘅話，或者如果我要建立，或者我哋去而家開始做新嘅同心同行嘅事工嘅話咧，可以係包括恩典故事，因為佢講過，如果係喺講人生故事嘅話，令我哋有治癒，令我哋有心靈嘅重整，好似一個好亂嘅世界變成一個恩典嘅世界。如果我哋去帶去陪伴啲小朋友嘅，咁我哋要天使導師啊，呢啲名我自己作出嚟嘅，大家可以參考。咁如果係大家同輩一齊同行嘅話咧，就係叫做恩典小組啦，或者跨代同行啦。咁一陣間會講下我哋喺社工項目裏邊，我哋嘅第三齡嘅義工點樣去照顧陪伴細路仔有危險嘅，或者係唔好習慣嘅青少年人，或者係同齡嘅同輩嘅人，帶俾佢哋呢啲嘅參加嘅第三齡咧，係有身體心靈同埋滿足感同家庭關係改善。哇！呢個真係奇妙啊，冇辦法用人嗰去解釋。咁不過如果我想俾第三齡我哋大家一齊彼此嘅鼓勵咧，就係話無論我哋而家第幾，我哋第三齡嘅意思，即係話60歲之後仲有30年嘅。如果實上帝許可嘅話，咁我咪講過咯。我計過我個人可能我壽命去到107。咁本小姐今年係76，我仲有31年，即係所以30就係由60到90，如果係90到120，我哋叫第四齡。聖經好清楚有教導，上帝吩咐嘅，神係呼召係繼續點樣去為主而活，點樣去愛，點樣去忠心服侍。所以睇詩篇，詩人話佢哋年老，即係話我哋呢一班屬神嘅人，或者係如果佢已經願意入到教會裏邊去與神同行嘅人，佢年老嘅時候仍要結果子，而且有滿了執章同埋常發性，即係好嘢，好發，即係非常好嘅果子，即係話好嘢啦。總之好嘢啦吓。咁我咧就搵個人工智能就做咗3個。我諗如果我哋今日講話，你聽完梅師母嗰個堂講到乜嘢，就係9個字啫，活到老學到老愛到老，即係非常精彩嘅生活，仲有30年啊我。咁同埋如果我哋喺終身學習有3件好重要嘅事，我哋都要時時提醒自己，無論我哋參與乜嘢嘅事工咩嘅活動，或者甚至我哋自己生命嘅成長，我哋需要有學習上帝嚟嘅智慧，我哋要數算自己嘅日子。雖然我話我有30年，但係我都唔知我可唔可以有聽日嘅喎。咁我同大家分開咗個零月啦，我已經有一個學生50歲嘅學生瞓覺離開世界，返咗天家啦。佢個太太仲有2個細蚊仔，咁啊2個仔咧已經入咗大學。咁其實人生我哋真係唔知幾多，但係我哋點樣活我哋嘅人生係上帝俾我哋會有我哋嘅智慧，咁同埋我哋會有識得改變，心意更新。因為好多人都話啦，老人家好難改嘅，唔係嘅，係可以改嘅，只不過係我哋願唔願意去改，同埋我哋肯靠神嘅力量去改。咁呢個咧都係要喺神嘅帶領之下咧，係要改變我哋自己去學習、去突破、去揾出我哋人生第三齡嘅意義，活出愛。我哋係神嘅傑作嚟嘅，所以我哋嘅生命係滿有神嘅愛。我哋點樣去愛自己，點樣去愛身邊嘅人，點樣去繼續嘅去祝福其他人咧，係神希望嘅。咁所以呢個教會嘅同心同行事工可以學好多個方式，但係就唔係一個標準化嘅課程嘅，即係唔係一樣嘅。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經歷、年紀都唔同，咁所以呢個同心同行事工咧，唔係淨係為第三齡，唔係淨係為有經驗嘅老人家，而係為全個教會所有嘅人，無論咩年紀，我哋大家係一個家庭嚟嘅。所以喺教會係一個屬靈嘅大家庭。我喺大學裏邊，我哋嘅團契就係我哋學校嘅屬靈大家庭。我哋每個禮拜一齊食飯，我哋佢有咩困難，我哋彼此嘅支持。高班就睇低班，低班就互相大家守望。咁所以咧係一個好溫暖嘅大家庭。之所以點解喺神嘅安排嘅事工同埋行活動裏邊，我哋可以見到好唔同嘅生命嘅愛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關心嘅係關係成長、身心靈嘅成長，同埋我哋希望大家一齊咧與神同行，遇見神，經歷神，活出愛。咁呢個就同心同行嘅事工咯。咁我以下講嘅咧就係喺科學研究裏邊咧，其實係證實到呢啲嘅教會嘅事工咧係有好大嘅作用喺度嘅。
咁而且咧，我而家咧就會講第一類咧，就係喺科學研究裏邊咧，研究健康同埋快樂幸福咧，係取決於良好嘅人際關係。人際關係咪就係我哋平時講嘅親情、友情、愛情咯。咁呢度點嚟嘅咧？咁喺哈佛大學咧就用咗70年至80年嘅，其實1938年開始，由我哋個甘迺迪總統讀大學開始啦。咁喺波士頓咧研究嗰啲大學生，又研究喺窮人區嗰啲青年人，同一個年紀就比較睇下佢哋嗰個成長過程咧係點樣發展嘅，就發覺咧由嗰陣時開始至到而家嗰啲90幾歲噶咯。如果係仲未曾離開世界嘅咧，佢哋嗰個大腦、身體、心理健康最重要影響嘅係咩咧？唔係錢，唔係成就，唔係名譽，唔係地位，係好嘅人際關係，就係我哋所講嘅有親情、有愛情、有友情。有人愛錫，有人關心，有人照顧，有人體諒，有人包容，有人饒恕。咁喺第二點嗰度講到咧，就係因為跟蹤研究啊嘛。咁我哋所謂跟蹤咧，每3年就去跟噶啦，連講睇下佢哋嘅心理健康，睇下佢哋嘅身體健康，真係量噶喎，係同佢哋驗身噶喎。嗰啲50歲嘅時候感到滿意嗰啲人咧，80歲嘅時候咧身體就更好。其實咧，我哋嘅身體健康咧唔係一點嚟嘅，係一條線，係我哋一生嘅。所以我鼓勵大家咧係食健康嘅食物，做運動，因為呢啲咧係我哋健康銀行一定要儲嘅。而且唔淨止健康好啊，身體好啊，而且你連個認知功能都好嘅。認知即係我哋大腦健康啦。咁你話哇，咁嗰啲人點解會大腦退化咧？因為大腦退化咧有30成係基因，即係遺傳嘅，有70成咧係健康生活方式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仲可以有我哋能夠參與嘅去做啊。咁喺第三嗰度咧，嗰點啊講得更加清楚，孤獨係有害嘅。所以點解上帝設計咧？我哋有教會生活，我哋唔使約啊，每星期有團契就一齊到，有教會一齊聚會，有祈禱會一齊去，我哋要見到弟兄姊妹，我哋就好安心啊，因為知道大家都好。或者如果邊個有咩事情，有病嘅話，我哋為佢祈禱啊。我記得有個教會，美國嘅教會有個年青人嘅青年團契，一個佢咧我諗佢有大腸癌，咁於是咧就化療啊，呢樣嗰樣，搞到佢甩晒頭髮。於是咧成個團契嘅同學仔咧，將大家都刮光晒個頭，陪佢一齊，因為希望感同身受，希望對佢有好大嘅鼓勵。假髮都唔戴啦，咁所以咧孤立係唔健康噶，所以一定要有身邊嘅人。所以上帝先至為我哋預備咗親情、愛情、友情啊。你話好美麗咧，你冇去求，你冇去揾，但係神咧就已經預備好噶啦。呢個孤獨有害咩情況咧？就係如果嗰啲長期冇同人有一個好嘅關係嘅人咧，佢哋嘅健康有可能下降，認知可能會變差，佢壽命都比較短嘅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哈佛大學嗰個研究。嗰陣時大概5年前佢話75，所以我覺得而家應該80歲噶啦。而且即係嗰個健康咧係大腦健康最重要吓。咁我屋企有個老友，咁如果佢個健康啲咧，咁我又少啲麻煩啦。咁所以要照顧好啲，咁我又麻煩少啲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係咩關係，所以點解我哋教會可以有啲跨代嘅活動，或者係團契，或者係特別嘅安排咧？因為原來每一個人嘅愛同關係咧，可以互相溫暖嘅，亦都係令心裏邊感覺得滿足嘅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老人家同後生仔啦，或者係帶住小朋友啦，或者純粹就喺生活裏邊自己成長，享受神俾嘅陽光與空氣，都係感恩嘅，因為唔使錢噶嘛。咁咧，有人關懷當然好啊，拖住手仔咧係最溫暖嘅。咁我眼唔好啦，所以我啲同學仔，我成日話借隻手嚟，我還翻俾你。不過我拖住我妹隻手咧，我就可以唔還啦，揸住死都唔肯放啊。咁咧呢個即係嗰個親情咧係可貴嘅，所以唔好斤斤計。有咩事大家原諒、包容、饒恕吓，咁咧就更好啦。咁點解良好嘅人際關係會令到大腦健康、身體健康、心靈健康咧？原來愛嘅連結就係互相嘅溫暖，呢個對大腦、身體健康都係一個養分嚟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再睇，真係要睇落去嗰啲科學嘅證據咧，因為我哋嗰啲研究真係度㗎喎，嗰啲快樂嘅荷爾蒙有幾多啊？咁所以如果佢有好嘅人際關係，無論親情、愛情、友情，佢哋嘅快樂荷爾蒙提高嘅，佢哋安全感高啲嘅，佢哋壓力荷爾蒙低啲嘅。因為如果壓力荷爾蒙低嘅話咧，嗰個大腦同心臟嘅或者免疫系統都有保障到嘅。所以嗰啲人緊張嘅時候，突然間
砰一聲覺得心跳咧，其實就係壓力荷爾蒙提高啦，就係嗰啲皮質醇啦。咁所以促進大腦健康、認知功能呢啲冚唪唥喺教會裏邊咧係無形中就做到啦。上帝一早已經話咗啦，而家啲科學咧就係揾到出嚟，我覺得真係好有趣，好有趣。所以當我去讀或者我自己去做呢啲嘅研究嘅時候，我睇到聖經嘅時候，原來上帝一早已經有一個好清楚嘅生命嘅藍圖，同埋咧係關係嘅建立嘅機制，就係教會嘅，就係團契啦。咁所以互相幫助，唔係單單照顧我哋弟兄姊妹，更加照顧我哋身邊嘅人，無論係我哋嘅鄰居或者係喺苦難中嘅，我哋要希望與佢同行。咁所以喺聖經裏邊講到愛咧，係有一個好精彩嘅講嘅，就係話愛係個定義係乜嘢？親情、愛情、友情係神俾我哋嘅生命養分，我哋要學習去愛，然後要分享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有兩隻手，我哋嘅可能我哋心裏邊收埋接受到嘅愛，我哋兩個手去分。我記得我喺大學嘅時候，即係第一次遇到基督徒，哇！喺佢哋嗰啲熱情啊嚇親我啊，但係佢哋唔係淨係講愛，咁我喺實習翻去佢哋煮飯仔啊，同埋咧有時咧就知道我嗰陣時真係好恨食嘢啊，就中意臘味即係焗飯啊，咁啊就喺宿舍咧就煲飯喎，點知係俾個舍監聞到啲臘味飯味，就走嚟抄宿舍，咁就連飯煲都充公咗。不過佢哋嘅愛係令到我喺做大學嘅時候，唔單止係有呢一份愛，而且喺我冇辦法儲到學費嘅時候，佢為我去準備，唔係因為有呢啲嘅咁樣嘅幫忙覺得愛，而係心裏邊係知道係被關心、被愛係好重要。咁呢一個聖經裏邊講嘅愛咧，更加係重要嘅，特別喺夫妻，特別喺親人，係互相忍耐。你睇下呢句哥林多前書13章4至8節，愛恒久忍耐，開始又忍耐，最後都係忍耐，凡事忍耐。愛係永不止息，即係無條件、不斷、不止息，係無私、無條件嘅愛。所以亦都唔輕易發怒，唔計算人嘅惡嚇，唔係求自己嘅益處。呢啲嘅愛係好艱難，但係上帝期望我哋，因為有呢一種嘅愛，我哋先可以心裏邊有嗰種平安，心裏邊冇一啲苦毒，覺得真係唔抵啊！呢世人真係唔抵，真係唔抵啦。咁我講翻啦，今年感恩節啦，咁啊經歷跨越歲月嘅親情啊，咁我妹妹同我家姐、妹夫，我同我家姐咧就嚟美國同我過即係感恩節，咁去同我仔嚟，咁我哋70幾歲咁大個人，未曾試過3幾姊妹咧係坐埋一齊傾偈傾咁耐，7日7夜差唔多，有瞓覺嘅夜晚，就感到嗰種溫暖同幸福啊，突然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上帝俾我哋嘅親情。係真係我諗我哋説話形容唔到啦。當然我掛住阿哥同埋掛住細佬啦。如果一齊見就太好啦。不過我個老友嗰個情況，我不能夠時時去旅遊啦。咁我諗我人生走到呢個階段咧，大家弟兄姊妹相聚咧，其實真係一份恩典，係上帝所賜嘅禮物。咁我諗都係因為佢哋堅持啦。我頭都諗住哇，要咁多，即係要耗費好大噶嘛。咁不知點，即係覺得好艱難啦，即係要佢哋咁辛苦。不過終於佢哋堅持，令我好感恩啦。咁點解咁在乎屋企人同朋友咧？係因為佢哋，我哋先有人生意義。如果以前我哋嗰個即係嬰兒潮嘅年代咧，每個家庭都有起碼3個、5個、6個、7個啊，我有啲有成12個噶嘛。咁啲兄弟姊妹一齊咧，其實係神俾我哋最大嘅禮物，無論我哋嘅關係點樣樣。咁大家見我呢一幅即係全家福啦，我哥哥家姐細佬妹妹啦，篤住紅箭嘴嗰個就係本小姐啦。咁我諗嗰陣時我都只係6、7歲，但係即係嗰個愛呢一個係我唯一有嘅細個嘅時候嘅相啦。咁我喺中大第一次遇到基督徒咧，就係呢幾個好深厚嘅感情，即係佢一見如故。咁我記得佢哋喺宿舍一見到我同我講傳福音嘅時候，我諗我嗰陣時太攰啦，佢哋都未講第二句，我已經腳腳聲，佢哋話聽到我鼻鼾聲。但係之後弟兄姊妹團契嘅關懷，令到我睇到係神嘅愛。雖然我哋見唔到神，但係見到神俾我哋嘅恩典同愛同生命嘅安排，所以又好偉大。咁仲有就係喺我哋教會裏邊呢個係我嘅主日學老師，係一個97歲嘅姊妹，仍然係愛錫弟兄姊妹，仍然係照顧單親媽媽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嘅病人嚟嘅，佢哋係喺醫院裏邊相識，而因為佢哋成為基督徒之後，佢哋就去照顧嗰啲有
特別需要嘅人。所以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安排，可能有唔同嘅經歷。我哋人睇上嚟真係好大嘅苦難，但係神係會用我哋特別嘅苦難嚟到去成為一份禮物，成為一份可以同理心咁樣去關心其他人。咁呢個姊妹叫玉梅，當時我喺瑪嘉烈醫院識佢嘅時候就喺骨科，佢因為坐輪椅，佢有肉筍啊，有啲嘅爛肉，咁所以入咗去就要去補皮。咁但係即係嗰陣時攞咗傷殘津貼，咁佢就將佢嚟買咗啲基督教嘅周刊突破啊，送俾其他嗰啲人。咁佢故事咧好有趣，我唔講住咯。呢個男仔咧就係因為搭棚啦，跌親斷咗又坐輪椅。咁我哋喺病房介紹，原來上帝嘅恩典咁大。後來佢哋就安排咗佢哋政府屋，一張輪椅等於兩個人，咁所以咧佢兩張輪椅就等於四個人，加埋佢兩間六個人，佢哋就有一間好大嘅公屋可以嚟做團契。感恩感謝神。點解親情友情喺我年紀大咁珍貴咧？原來係會儲嘅，好似錢咁儲嘅。咁但係有啲唔同嘅家庭背景，可能即係冇，可能個親情又好薄，友情又唔係好多。咁嗰啲人點辦咧？咁上帝嘅答案就係上帝預備咗教會呢個家，所以我哋可以經歷教會好似家人一樣，好似朋友一樣。我哋有好深厚嘅友誼，喺我哋嘅任何時刻都同我哋同在，因為我哋每個禮拜都見。咁而我哋做研究咧，就係話呢種經常嘅相交，經常嘅大家嘅互相嘅關懷咧，就係成為我哋心靈、我哋嘅大腦嘅養分啦。所以教會真係神俾我哋最大嘅恩典啊！咁呢度咧，我嗰陣時做呢個片嘅時候，就係即係諗起就係，即係我哋人生其實都係好短，真係唔知。但係我哋如果能夠與神同行，幾時翻去唔緊要。人生好似坐飛機咁，有啲長程，有啲短程。好似台灣咪短啲啦，係嘛？人生就係有長，不過最重要知道佢個目的地喺邊啊嘛。如果我哋要相信耶穌，我哋先可以翻到去天家。咁我爸爸喺天上啊，所以我好希望我啲兄弟姊妹快啲回到神嘅家裏邊哈。我哋接受耶穌基督，我哋就可以回到神嘅家裏邊。咁第二類嘅科學研究係證實咗教會生活嗰個愛嘅相處、愛嘅相交、愛嘅行動咧，係滋潤我哋嘅身體同埋我哋嘅大腦啊。咁咧嗰個科學咧叫人智科學嚇，喺加州嗰邊咧，伯克萊大學就做啦。我上次第一堂都講咗，而家好似打咗個圈咁。健康同幸福感、快樂感咧，係取決於我哋係咪有持續性嘅參加呢個愛嘅行動。其實主要就係有相交，有愛嘅相交，彼此嘅鼓勵，彼此嘅幫忙，彼此嘅照顧。咁喺呢個咁嘅人智科學裏邊咧，其實我哋上次都講過，就係話嗰個實際嘅過程咧，真係喺嗰個實驗室又會做實驗，喺出邊又會做實驗。咁呢個愛嘅活動咧，就係嗰個俾即係給予者，即係俾愛嘅，同埋接受愛嘅，同埋嗰啲周邊嘅人知道咧，都會受益嘅。呢個就係令到我哋嘅快樂荷爾蒙提高。你咪覺得好有趣咧？上帝做事情，即係我哋其實仲唔關我事嘅，見到人開心，自己都開心噶嘛，係咪？如果你開 party 咁樣啊，有人畢業啦，或者有人結婚啊，咁嗰啲咧就係類似呢個。不過最重要咧就係要付，即係俾出去嘅，就係話要 give 仁慈，即係嘅愛嘅活動。咁所以如果有呢啲咁嘅關懷嘅行動去幫人嘅話咧，我哋自己快樂啲，我哋快樂可以用提高啲健康，我哋嘅 disease，我哋嘅疾病負擔減少咗嘅。咁嚟令我哋嘅大腦健康啊，因為嗰個快樂荷爾蒙同埋我哋個呢個免疫系統會增加到好犀利嘅。同埋咧，我哋都知道，如果我哋整個社會嘅文化都係互相照顧嘅話咧，係影響所有嘅人。咁所以如果香港不嬲都係有咩事幹，大家都出手嘅，一定去幫手。咁所以係一件好美麗嘅事。咁我哋好似唔知道話呢啲咩嚟啊？原來上帝嘅設計嚟嘅。好多而家如果從社工開始啊，百幾年前喺英國嗰個一個基督徒嘅護士開始嘅。咁跟住到今日，我哋大學就已經係社工係全世界最老噶啦，125年啊！我哋嘅社工嘅課程，而裏邊有好清楚嘅就係社工開始就係建設醫療啊、教育啊、福利啊，都係基於聖經嘅根基，聖經嘅價值觀念而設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我以前係做社工嘅項目咧，就係呢啲
第三靈互相照顧，亦都有喺唔同嘅國家都有咧，就係第三靈點樣去陪伴後生仔。咁喺荷蘭咧，仲有喺老人院咧開一啲房間俾啲後生仔同佢哋一齊住，等佢哋可以互相嘅分享。後生仔幫老人家，老人家亦都講一啲歷史故事或者一啲啱佢哋學習嘅嘢。咁亦都有一個咧係最出名嘅，而家全美國就係叫做Experience Call，我哋叫醫師啦嚇，當佢醫師啦，係一個社工項目咧，就係幫嗰啲有困難讀書嘅細蚊仔。咁呢啲嘅活動咧，都係讓嗰個第三靈咧喺身心靈快樂、身心靈健康。咁啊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聖經講咗好耐嘅，施比受更為有福。你話係咪好美麗咧？因為我咧就一路話施比受都有福，不過如果我哋係付出嗰個，原來係對我哋嘅整個身心靈咧係有幫助。所以教會嘅功夫、教會嘅項目應該係跨年代、跨歲數嘅。咁我哋中文話助人為快樂之本啊，係啦，就係咁啊。呢個快樂荷爾蒙就提高喎。咁有人就問啦。善良同埋願意幫人呢啲特質邊度嚟噶？係點解嘅？點解人咁特別嘅咧？點解人會咁願意去幫人咧？吓，我哋講讀古書都話憐憫之心，人皆有之啊嘛。原來仁慈同良善唔係一個學嚟嘅美德，而係喺神嘅本性裏邊。因為神做我哋嘅時候，照住佢嘅性格做噶，所以神係愛，神係照顧，神係關懷，神係憐憫，所以我哋都有佢嘅性格。所以人離開咗神咧，呢啲嘅特質就開始消失噶咯。所以點解要喺神裏邊，要喺教會裏邊去讀聖經咧？咁我哋做呢啲研究嗰陣時，整一個好重要嘅，想俾大家知道話，你可能唔係好明呢個意思嘅，得個唔緊要。咁咩叫做高成效嘅義工服務咧？咁我哋做呢啲研究嘅時候咧，就度好多嘢嘅。就譬如話嗰個義工做1個鐘、2個鐘、3個鐘、4個鐘、5個鐘。義工唔係越多越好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做得多會攰噶嘛。所以咧，最穩定，如果係經常性穩定嘅去做，大概每個禮拜6至10個鐘嘅話咧，不斷咁樣去做，去付出愛咧，對佢身心大腦最有益。點解咧？俾佢一個生活嘅方式，俾佢個大腦裏邊咧有一條嘅線路咧，就係即係付出愛啊！咁啊，點解最高影響咧？就係我哋量度佢哋嗰個身體健康嗰個得益係有數得計，好 precise 嘅。咁所以讀統計咧，讀呢啲咧就係我哋研究呢啲嘢啦。咁所以我嗰陣時讀數學讀得好咧，所以對我讀研究院係有幫助啊。咁啊，我又諗翻轉頭咧，我呢幾十年來咧就係特別喺去咗美國之後咧，40年咧係煮飯仔俾啲同學仔食啦。咁一飯啖一份福音，但係我每次都好開心噶喎。特別咧煮飯嗰陣時，梗係7個咁亂啦。但係佢哋走咗之後，我用2個鐘頭將全個廚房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好大嘅滿足感。咁而我計一計咧，我買餸煮飯加埋咧，起碼10個鐘一個禮拜就係做呢件事啦。咁佢哋就4餸1湯8份任裝，你見到佢哋食得開心又傾偈，即係好似見到仔女自己互相照顧，好開心。點解？因為呢個就係神俾我哋嘅愛，而我哋能夠分享愛係我哋最大嘅禮物。點解有綠豆湯啊？因為佢哋有成日開通宵咯。咁我啲同學仔啦，咁我哋又簡單講下，我哋點樣去有系統去裝備我哋嘅弟兄姊妹嚟去參與呢啲事工咧？唔係話就咁就得㗎喎。咁我哋有啲時咧就按照 job training 我哋會嘅。不過我想系統啲話俾大家聽，每一個即係如果我哋講專業嘅學習都一樣嘅，我哋需要有正確嘅態度，需要有技巧，需要有知識。咁如果你睇咧，我哋就用 ASK，即係問下啦，多啲學習下，咁容易啲記下。咁咧態度方面咧，要尊重、謙卑、相信有奇蹟。因為有啲好困難嘅，哇！個細路仔有冇得變啊？有。個細路仔可唔可以改啊？可以。為佢祈禱會嘅，俾佢多啲愛，俾佢多啲關心，需要有智慧嚇，唔好計較，唔好有偏見，睇佢呢啲都唔得噶啦。個樣睇佢個樣就唔開胃啊，嗰啲唔得嘅，嗰啲唔得嘅。樣樣每個人都有機會改變，只要我哋肯翻到神面前，神俾我哋力量。聽技巧就係聽啊、溝通啊、陪伴，原來全部都有智慧、有學問嘅喎。知識當然要知道啦，聖經啊、心理啊、神經學、大腦科學啊，同埋其他科學。咁舉啲例啦。技巧溝通技巧點嚟㗎？訓練裝備好重要，好重要。聖經話咧，一句合宜嘅話可以帶嚟喜樂，一句及時嘅話可以帶嚟美好，即係又啱聽又
講得合時嘅，梗係好啦，係咪？大家好簡單，好易明白。但係人生豐富經驗唔一定可以講到合宜嘅說話，亦都唔係一定可以講到及時可以講到。咁呢個咧真係智慧啦。咁所以無論係同年紀嘅或者後生仔或者照顧者，我哋都要調整我哋嘅生活方式，因為佢哋嘅背景唔同，佢哋嘅苦難唔同，佢哋嘅考驗唔同。每一句說話講得合宜嘅，就讓聽嗰個人得到安慰，眼淚都可以即係唔喺肚裏流啦，流晒出嚟，帶定紙巾俾佢哋抹眼淚啦。咁所以如果愛心冇智慧嘅表達咧，就係可能會造成傷害嘅。咁我好中意呢個人工智能幫我做咗呢一個，就係話一句說得合，一句話說得合宜，就如金蘋果在銀網子裏，好咪好靚啊！好靚咯，就係如果我哋識講合宜嘅說話，喺合時嘅喺啱嘅時間講嘅話，就係好嘢啦吓。咁好啦，舉下例啦吓。咁呢個生命態度點嚟嘅咧？咁真係要謙卑嘅，因為我哋要學嘢，同埋我哋要知道冇一個人比人哋叻啲，唔係因為我讀書多我叻，而係上帝喺我哋喺上帝面前，人人都係一樣，因為我哋都係佢嘅兒女，所以我哋要相信神係會教我哋，幫我哋去用同理心。應該培養一個成熟嘅同理心，然後去祝福其他人。服侍嘅技巧就更加有趣啦。聽話聽嘢都有技巧噶，唔好淨係講啊，淨係聽就得噶啦。聽到咁上下，哦，真係真心去理解，而且咧係一份鼓勵咧，係令人心裏邊有力量。所以聽多啲，聽多啲，去了解人多啲，陪伴都有技巧噶，唔係。一人一講嘢你就話你又啱，咁你又錯，你應該咁又唔應該咁，而係真係聽，真係陪伴。咁呢啲都係我哋曾經講過吓。咁知識就更加緊要啊，即係識少啲都搞唔掂啊！即係對我自己嚟講，真係學好多嘢。咁從知識層面咧，究竟點樣學咧？咁無論係嗰個第三齡自我成長嗰個任務，同埋理解唔同嘅年代嘅人。第一件事咧，我哋要知道咧，就係全世界我哋做好多研究，就話第三齡我哋咧知道佢哋有無限潛能，有夢想，有學習，樂於服務，有勇氣接受困難嘅。咁好多人就話唔係喎，嗰啲人好似樣都唔得咁嘅喎。我哋自己睇小自己。咁我哋研究老年歧視咧，就係我哋覺得人哋話我哋係唔得，咁我哋又覺得自己唔得。其實唔係噶，90%嘅老人家咧都有呢啲嘅能力。第二咧就係我哋要學終生學習咧，係真係不斷嘅。咁所以咧，其中有一個人生故事咧，有一個同學仔咧就寫咗我呢一個呢一個畫面嘅嘢，就係話我哋點樣去追求我哋嘅夢想，我哋希望自己了解、接納自己，接納自己嘅遺憾，放過自己，要自己照顧自己嘅身心靈健康，照顧屋企人，但係唔好圍住啲仔女氹氹轉，因為咁樣個仔女有咩事自己太難受，要俾佢有弱空間，以至佢哋有獨立、有成長、發展自己、學習新事物，讓我哋嘅大腦有營養、適應、反省我哋嘅生活意義，我哋點樣去取捨，邊啲重要，邊啲冇咁重要，唔使咁緊張。調整生活嘅定位，有時即係要放手嘅，即係特別係我哋嘅仔啊，我哋嘅孫嗰啲，我哋要放手，因為我哋要相信上帝愛佢比我哋多，上嘅能力比我哋大，佢睇得比佢哋更遠，所以我哋放手，我寧願將我嘅力量去做一啲上帝要我做嘅嘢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明白嘅話，我哋嘅心裏邊冇咁緊張，培養人際關係，無論係屋企朋友吓。咁心意更新頭先講過啦吓，就係話點樣可以有一個新嘅想法。咁我哋喺心理學上咧，呢個叫做認知重整啊。譬如相對論，咁啊我創出嚟嘅呢類理論吓，我下一本書如果要講嘅相對論就係睇事情唔好睇得咁負面，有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。我阿媽教啊，所以我阿媽一早就教我相對論噶啦吓。仲有咧就係成本論，其實好多時衝突咧，但係代價太高嘅。咁我自己咧就拒絕咧係嗌交，同我牧師咁，因為我覺得和諧最重要嘅。大家嘅妥協，大家嘅包容，大家嘅接納咧，可能係帶嚟更好嘅，彼此唔使有咁多衝突。咁茶包論係點解咧？就係我覺得人人風格都唔同啊，所以嗰啲格唔好嗰啲，我就呢個唔係好嘅茶包啦，係咪？因為有壓力就會知道佢有幾香噶啦嘛。即係有啲事情，雙冰論咪我哋屋企嘅老人家吓，咁我哋咧就覺得我哋相處咗55年啦，而家一齊喺戰場上學習，咁而家我去
佢需要受傷，我需要拖到佢翻到去安全嘅地方，送到翻天家。咁呢啲嘅思維咧，係減輕情緒壓力嘅，減輕情緒壓力，而且俾我哋有一個嘅即係目嘅意義感喺度啊。咁啊，寫人生故事我講過啦，係需要我哋喺心理重新去反省，我哋生命裏邊去揾到神嘅恩典，我哋會覺得滿足，因為神係帶領，以前帶領，今日都會帶領。咁你話同細蚊仔相處又有咩學習啊？梗係有啦。最緊要就係 DNA 嘅都係 do not argue，do not attack，即係話佢哋青少年人咧，佢哋有佢哋嘅憤怒，佢哋有情緒爆發。如果你睇佢哋嘅大腦筍未生埋嘅，真係，所以佢哋做嘢就衝動，佢哋又冇講唔講理由嘅。但係我哋要點樣同佢相處咧？呢個就係技巧啦。咁所以我哋用老人家去照顧細路仔咧，係好有用。呢個饒恕科學亦都係另一種知識嘅。原來饒恕科學咧就係與神和好，與自己和好，即係選擇饒恕。當我覺得我同我嗰個老豆真係好唔妥，我嗰陣時其實好唔妥佢，但係當我信咗主之後，我覺得其實佢都唔想嘅。我哋聖經好清楚話，人好多時候想做嘅唔想做，唔想做就做咗嘅，想好有愛心，點知大發雷霆咁。情緒風暴可以止息，因為當我哋停止，當我哋選擇饒恕嘅時候咧，我哋個大腦咧嗰個痛苦區會收細啊，即係照到嘅喎。而我哋嗰個自我控制嗰個區咧，就係嗰個前額葉咧，就會即係嗰個係思考地方咧，就會擴大咗，更活躍，以至我哋可以比較上能夠控制到嗰啲負面情緒咁啊！繼續有機會再講下。咁呢啲科學嘅嘢好犀利。第三令我哋繼續接受呼召噶，聖經講噶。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哋如果總結嚟講咧，第三令特別喺教會係一個祝福噶。如果你睇呢五個睇呢幾個字嗬，咁咧就blessing 啦吓。咁就佢哋嗰個經驗豐富吓，仲有咧佢嘅智慧同埋洞察力高，佢哋經濟能力比較穩定，時間比較充裕，屬靈生命比較成熟，奉獻同服侍嘅心都比較希望佢成長啦，同埋佢哋嘅網絡大，跨代榜樣。希望我哋第三齡咁真係個個都做咗60-70年人啦，其實應該有體驗啦。當然咧，我哋成日都覺得有啲人長老但係未長大嘅，growing old 但係未 grow up 嘅，即係仲有好多需要學習嘅。可能我都係咁樣都唔定。仲有咧就係好多我啲同學仔就話：老師，你同我搵啲人際關係咧。我話係最緊要嘅關係咧係同上帝嘅關係。其他人嘅關係都喺上帝關係照顧之下，所以一定要喺神裏邊與神同行。咁上帝呼召咧係叫我哋繼續有力量啊！呢一句說話咧幫到我好多嘅，就係我話如果你個手有行善嘅力量，唔可以推辭，就應該向嗰啲應得嘅人施行。我哋真係有嘅，我知道我哋無論喺邊個教會，無論我哋嘅情況能力點樣，我哋都仲有嘅。因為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，我哋越去付出越去愛，我哋就得嘅力量越多。咁我問大家個問題：今日嘅呼召係乜嘢？我被差往誰的身邊？即係我身邊嘅人就係我哋應該去照顧嘅人，去關心嘅人，因為佢伸手去嘅人。咁呢個同一個經文嗬。咁另外我覺得仲有嘅奉獻嘅呼召就係將我哋資源化成力量啊，錢，其他嘅資源。聖經點樣講啊？我哋點樣運用我哋嘅資源啊？佢話。憐憫貧窮的，就是借給耶和華，他的善行耶和華必償還。其實呢啲錢都係上帝俾嘅，上帝要我哋去分享，上帝要我哋用愛。咁呢個故事大家好熟啦，舊約聖經講亞伯蘭咧，75歲嗰陣時就上帝叫佢，你要離開你屋企啊，你去遠啲，去遠啲。嗰陣時佢唔知去邊噶喎。咁呢個係上帝嘅主權，所以大家唔知道下一步點走，我哋就去研究下。係，如果你中意短宣又好，長宣又好，教會又好，或者其他地方，上帝話我要叫你成為大國。哇，75歲，梗係啦。咁我大佢1年咋，76咋。我要賜福俾你，叫你嘅名為大，你也要叫人得福，叫人得福。我哋係我哋呢個活出愛神俾我哋嘅生命意義。如果你揾到嘅話，我會好開心。雖然我係24小時喺我廚房裏邊用個電腦嚟到去服侍，我同大家一齊嘅時間係好開心，因為我未見到你嘅時候，我準備見到你嘅時候，我去分享。我覺得神用我哋一個特別嘅機會。如果我唔係因為係有需要特別喺屋企嘅話咧，可能我會隨處飛，唔會有咁多時間去做呢一件神要我做嘅事。所以神係度身訂造俾我做，所以我係好樂意做。好多謝大家，非常多謝。
但係亞伯拉罕佢嘅呼召有更新喎，從亞伯蘭佢本來呢個意思原文希伯來文就係尊貴之父，佢喺屋企，上帝話我預備個仔俾你，啊，終於100歲有個仔，奇蹟嚟噶係嘛？到亞伯拉罕就係萬國之父，即係呢個更新就係可能從一個細小嘅角色開始，去到另一個唔同嘅崗位，我哋都要喺神面前，我哋要叫人得福，因為叫人得福，我哋自己又得到福氣。我哋嗰個使命係好清楚，聖經好清楚，個得益亦都好清楚，亦都係上帝一個最智慧嘅設計。所以我頭先講呢啲嘅同心同行嘅事工係好重要，無論你叫佢咩名稱，我哋都係需要互相支持、互相鼓勵，照顧細嘅、照顧大嘅、照顧老嘅、照顧嫩嘅、照顧男、照顧女，因為我哋係一家人，教會係我哋嘅家。無論你屋企情況幾艱難都好，教會係一個家。希望所有屋企困難嘅嘢可以暫時放低，或者靠住弟兄姊妹嘅祈禱可以勝過。第三靈嘅使命，再簡單啲講，個個人都要成為祝福嘅器皿。我哋話我唔得嘅，唔使得嘅，神得嘅，唔係你得，因為我哋都係器皿，意思即係裝噶嘛。神嘅愛、神嘅智慧放落嚟，迷失嘅羊一個不能少，即係話喺我哋身邊嘅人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哋都一個都不能少，都希望同佢講到福音，希望佢分享到福音嘅好處，用愛行動建立基督嘅身體，一個都不能少啊！記唔記得？路加福音講到嗰個失羊，就係100隻羊之中有一隻唔見咗，上帝揾到發癲啊！我記得上次講，英國有個牧師，佢帶個仔去一個百貨公司，突然間唔見咗個仔，於是佢就發咗癲，就走去嗰個即係customer service 嗰度啦，就話哇，我唔見咗個仔，唔見咗個仔，嗰個人又唔係幾睬佢，於是佢發嬲，佢定跳上去嗰個台嗰度，拉住佢嘅咪揾個仔。點解？上帝就係咁揾我哋，因為我哋係佢所做嘅，我哋係佢兒女，一個不能少。所以你身邊任何一個人都係我哋嘅，我哋要同佢關懷照顧嘅。我其實心裏邊最掛住我啲兄弟姊妹，因為佢哋都未曾喺主裏邊。咁所以喺呢一個不一樣嘅終生學習旅程裏邊呢，我願意為誰多走一步，多陪一程，多活一點愛呢，就係我俾我自己同俾大家嘅。咁喺上邊呢一個呢，就講到即係上一次嘅圖片嚟嘅，就係我哋嘅生命都係神蹟性嘅圖畫，交錯成他美意，就係我哋遇到咩人，見到咩人，其實都係神有佢嘅心意。希望我哋唔好即係失咗一個我哋嘅責任，就係要同佢哋去相交，同佢哋分享神嘅愛。所以喺呢一度，我提醒我自己，我喺邊方面需要更新呢？需要成長呢？我點樣回應神嘅呼召呢？以賽亞書會講，我可以差遣誰呢？邊個可以為我去？我哋每一個人都要重新，我哋都要再被呼召，再被呼召。我希望我哋都答應，話我喺呢度，請差遣我。所以無論你而家聽緊喺邊度啦，喺邊個角落啦，喺香港或者世界每個角落，願主嘅愛與你同在。無論你喺邊度，願佢祝福你嘅心靈安康。咁好啦，祝福大家啦。咁就今日真係唔係結束啦，而係成長同埋侍奉中回應呼召，展開一段不一樣嘅終生學習旅程。你見到我用2個圖片，因為每一個人嘅路程都唔同，每一個人嘅心路歷程都唔一樣，每一個成長過程都唔同，每一個其他嘅我哋希望與佢同行都唔一樣，所以我哋要學習，我哋要心意更新。感謝神，多謝大家俾我同大家分享嘅機會。祝福大家聖誕快樂。